咁呢個 case 咧，point control 唔可以同 transition 一齊用，咁所以呢一個方法咧，可能你要去改一改。咁我就會完全去，一係咧就全部用晒 point control，一係咧就全部用，我會用 parametric constraint 咧，其實比較簡單。咁首先咧，我會淨係翻去呢一個嘅 settings 啦，咁啊拉到去你想要嘅效果啦。可能呢個咁呢個咧就係成個一個 template 做晒。咁跟住我就會改個 template。咁咧，你會見到個 template 咧，其實呢度有個1啦。咁咧呢度咧係有個 slope 嘅，呢度有個 label 嘅。咁呢個咧可能係右邊嘅 slope，所以我就叫右邊嘅 slope。我俾一個 label 佢。咁左邊嘅 slope 咧，我哋咧就俾個左邊嘅 label 佢。咁咧你就咧變咗咧會有兩個嘅 slope 喺度啦。咁就 OK。咁我應該會做多一次出嚟㗎啦。咁如果睇翻咧，你呢個咧就係你嘅 setting，你需要嘅 setting。咁我就去翻24033秒先。OK，咁呢個咧就成個咧一個你嘅 setting 喺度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翻成個 variables 咧，應該係呢邊係左手邊啦。咁我就揀個左手邊同右手邊。咁呢個咧應該係2.5啦，左手邊係2.1，呢邊咧可能係負2.1，咁呢個咧就你自己 setting。當然啦，你可以用 Super Elevation 用咯。如果唔做咧都唔緊要，其實可以點樣去控制呢個 case 咧？咁咧你可以咧用一個咧叫 parametric constraint。咁呢度咧有個叫 app create parametric constraint。咁咧你就可以咧 lock 住佢，譬如話 lock 佢。咁你要計翻呢個啦，我由呢一點213.7163，再去到咧呢點咧就啱啱就係個 transition 個位嚟嘅。咁我左邊咧就應該由2.5啦，就轉到1%。咁咧佢呢點咧就會轉1% 嘅啦。咁未完嘅喎，因為咧你需要將呢一個咧，因為佢係負2.5嘛，所以你繼續要由呢個228去到咧244.2003呢一點。咁應該都係咧左邊啊，我再講應該係244.203啦，同埋呢個228.927咧，咁就應該係1% 去1%。咁咧佢應該咧就會咧彎起咗㗎啦，咁應該咧就會係個 slope 會變。咁你可以咧繼續去做啦。咁呢個咧其實做法好簡單。如果你撳呢個咧叫做 Call Object， 都篤翻佢咧，其實呢個 parametric constraint 入邊咧係可以修改嘅。咁你見到咧 parameters 左邊 OK 你可以由個 start string 嚟計時咧。呢一段咧就由2% 轉1% 啦，1% 轉1%。咁其實咧你可以繼續去做右手邊嗰個啦。咁我可以繼續做俾右手邊嗰個啦。咁嘅負2.5到1，咁所以我就揸住2.8。咁我繼續個 app 下面，你都可以喺入邊咧係照做嘅。咁我又繼續啦，應該係由呢一點2.8，sorry 係1.163。咁咧就去到呢個228咧，呢一點應該右手邊咧就由負2.5咧就做1% 嘅。OK，咁當然啦，我要繼續埋下一個啦，就由2.8
一路咧去到尾就係1%轉1%，就正1%轉1%。咁咧你就會做到一個咧一個 template 做晒就唔使做 transition 嘅。咁其實 horizontal 都做得嘅。咁呢個做完啦。好啦，跟住先至再做 point control。咁啊揀翻呢個啦，跟住就用翻你需要嘅 setting， 然後揀個 point 啦，我呢個係1啦 ，set， 然後就揀翻個 linear 嘅 plan。咁你應該做到一個咧，就係咁嘅 setting 啦。咁又會 rotate， 即係佢會有 point control 之餘咧，亦都會有 rotation， 即係有個 slope 改變咧，都會有個 rotation 喺度。如果你想即係佢 smooth 而家係1米一個咧，咁我提議咧，呢個 smooth 唔靚，你可以轉0.5米一個，不過咧就會好密㗎啦。咁但係呢個都係做 smooth 一啲。